Hello，大家。前幾日咧，我又去咗沖繩啦。今次就冇乜去玩水嘅，主要咧4日咧，我去咗4日啦。4日咧都係行街嘅，因為好多因素啦。首先就係我啲同事想行街啦，跟住就係到我得返自己一個 solo 一日嗰陣時咧，諗住去沙灘啦，又落狗屎，咁所以咧我就係4日都係行街啦。冇拍 vlog，但係有好多買咗嘅嘢想同大家分享啦，所以就呢條片會好長，因為好多嘢講。其實買嘅嘢唔係好多啫。首先咧，我就想同大家講我最中意今次買得最開心嘅嘢啦。咁就係喺呢一間嘅 vintage 鋪頭買嘅嘢啦。呢一間咧就係我哋第2日行街嗰時咧咁啱路過嘅。咁嗰時咧我已經俾其中一啲嘢吸引到我啦。後尾咧我就 last 嗰日咧就再翻轉頭買嘅。我買咗3樣嘢啦。咁首先咧就有2個盒仔。呢2個咧就係我第一次去嗰時咧就已經好想買嘅嘢啦。因為我自己本身咧係對呢啲盒仔咧，任何嘅盒仔啦，如果大家有緣見到我嘅土耳其 vlog 啦，或者係東京 vlog 啦，都會見我係買咗啲陶瓷盒仔啊、木嘅盒仔啊，我係有啲對盒仔有啲情感啦。咁我嗰時一見到就好細粒嘅啫，成粒朱古力咁樣嘅，佢就係一啲小碎片組成嘅一個圖案啦，一個紅色底同埋配埋啲花花咁樣嘅，側邊咧就有啲花紋啦。佢打開咧，入面有一笪仔呢度啦，係有啲唔知污糟嘢定點樣啦，我睇下抹唔抹得甩啦。佢嘅開合咧係好流暢嘅。咁其實我自己對呢啲嘢係唔識噶啦，所以我第1日係冇買到嘅。但係翻到屋企咧就心心念念啦，我就去問 AI，因為嗰時影咗張相啦，就問 AI，咁我值唔值得買呢嚿嘢啦？咁佢又同我分析咧，就話呢啲小碎片組成嘅圖案呢個工藝咧係意大利嘅微馬賽克啦。就話呢個盒咧原來係藥盒嚟嘅，就話原來當時咧歐洲啲人咧因為衞生環境差啦，飲食習慣都差啦，所以佢哋成日都會帶啲止痛藥啊、消化藥喺身咁樣嘅。咁嗰啲藥咧，通常就係粉啊，或者係一啲手工捽成嘅一啲軟劑咁樣啦。佢就會好興帶呢啲藥盒咧裝住嗰啲嘅藥啦。咁所以就有好多依家嘅 vintage 市場咧，好多啲盒仔賣嘅。咁我覺得有故事啦，有背景啦。咁我就我唔理佢係真定假啦，因為AI 就話咧，如果想睇佢真定假咧，就要睇佢個底咧有冇刻印住一啲工匠嘅代號啊、日期啊，或者係刻住意大利咁樣啦，但係佢就冇嘅。另外一個可以測試佢真假嘅方法咧，就係睇佢究竟係咪合金金啊銀啊，就話嗰啲咧，如果係真貨嘅話咧，你攞啲磁石去吸佢咧，就會吸唔到嘅。但係如果係啲 cheap 嘢咧、流嘢嘅話咧，你攞啲磁石吸佢咧就會吸到，因為佢係溝咗啲鐵啊。咁我都冇試過啦，我唔想試啦，我都買咗翻嚟啦。咁我寧願相信佢係真嘅啦，就算係假嘅都好，我都覺得呢樣嘢係好靚啦。咁呢個就5800 yen 嘅，300蚊到啦。咁我睇落佢咧個圖案咧都完整嘅，係得呢一忽咧完全 focus 唔到啦。不過大家聽我講啦，呢一忽缺咗一笪仔啦。咁其他主要都係完整嘅。咁生鏽咧冇乜啦，我覺得都好靚，好有收藏價值。咁我就買咗呢個啦。咁當時咧，佢 total 係有2款盒仔嘅，咁呢個就係另外一款啦。咁呢個就平一半嘅，呢個好似係3500 yen 定3200 yen，呢個都係一樣啦，側邊有啲嘅花紋啦。咁打開咧，都係一樣好流暢嘅。頭先嗰個咧，如果睇咧會見到佢係好擰立立嘅個面，即係唔似鐵啦，但係呢個比較似鐵咯。我唔識欣賞㗎。我唔識鑑賞嘅應該話，我求其講嘅咋，大家都聽得個聽字啦。我覺得呢啲都係 AI 教我嘅，同埋都係一樣冇嗰啲代號啊、日期啊、意大利咁嘅字樣刻咗喺上高啦。同埋咧，我問下 AI 教我分別真假咧，佢就話呢一笪嘅灰灰蒙蒙呢笪嘢咧，就似係特登整到佢好殘舊咁樣咯，就懷疑呢個係假嘢啦。不過我都冇所謂咯。佢哋擺埋一齊咧，同埋呢個開盒咧，佢會有種，唔識講。總之呢個嘅做料，我覺得係有質感啲嘅咯。佢開盒嗰個位都 feel 到係，唔識講啦。
呢個就鐵盒仔咁樣咯。佢哋擺埋一齊，咁我就一齊買啦。咁另外一樣咧，買得好開心嘅嘢咧，就係呢個手鏈啊！我第一次去嗰時都唔見有呢條手鏈嘅，係第二次我喺度望咗好耐呢兩個盒仔啦，同埋我有把梳都想買，不過冇買到啦，又係 long story 啦，唔講啦。大家有興趣睇嗰個 story 啦。就係呢條手鏈，咁就係擺喺俾錢嗰個位度啦。一睇到哇，好靚！首先咧，佢係我中意嘅藍色啦。哇！又係完全 focus 唔到，佢係一個藍底啦，有個唔知天鵝咁嘅形狀啦。佢係有5粒咁嘅圓形啦。佢條鏈咧就係一個網狀嘅啲銀鏈啦。佢後面咧呢度就刻咗係925嘅。咁我問 AI 教我鑑賞咧，佢就話買呢啲 vintage 嘢咧，有刻925咧，或者刻咗 Italy 啦，咁個價格就係可以賣高好多啦。咁呢條手鏈咧就係我呢3樣嘢買得最貴，呢樣就係呢條手鏈係12,800。600幾蚊，咁我都試過咧，佢個開合個扣位咧係仲係用到嘅，係咁樣嘅，勁靚啦。咁 AI 就話咧，點樣睇佢值唔值呢個價咧？就係睇佢啲珐琅位，日本叫七步燒啦，好似係同一樣嘢嚟嘅。睇佢有冇裂痕啦，有冇脫落啦。咁我睇落就冇啦。佢又話啲銀鏈呢種網狀嘅銀鏈咧，係依家係好難生產噶啦，好少人生產啦。咁佢同我講話呢條鏈又刻925，又冇乜發毛生鏽啦，又冇脫落啦，仲有呢個設計啦。佢就同我講咧，12,000度咧係好值得買嘅。咁呢個啱啱好咧就12,800啦。咁我就買得好開心啦，超級靚。呢3樣嘢咧，即係呢間鋪頭啦，就係我今次喺沖繩買得最開心嘅嘢啦，亦都勾起咗我遲啲嚟緊6月、7月會去歐遊啦，咁我都會好努力咁揾呢啲嘢嚟買嘅。咁呢個我攞開先。之後咧，我就會講第2間喺附近嘅鋪頭啦。呢間鋪頭咧，我點解會去咗呢間鋪頭咧？就係因為我要揾呢間鋪頭，咁啊咁啱喺隔離，所以就經過咗，所以我先咁有緣分買咗呢間嘢嘅嘢啦。咁主要咧，我嗰日係揾呢間嘢嘅。呢間嘢就係會賣啲雜貨仔啦，好平嘅入面啲嘢。咁首先咧，我哋一入到去咧，佢間鋪頭唔係好大啦，一眼睇晒啦，但係佢有好多個籮，咁啲籮入面擺晒幾十yen嘅嘢啦。佢主要係有扭蛋，咁我就係喺其中咧淘寶啦，就揾到呢個碟仔，我就覺得都幾靚，咁我就買咗。係唔知咩水族館嘅碟仔啦，佢50yen嘅咋，2個半啊！大家係咪應該一定要買啊？開出嚟睇下啦，佢係有個腳架咁樣啦，跟住佢有好多款嘅。就係呢啲啦，咁其實呢個唔係我最想要嘅款啦，不過我趕時間，咁我就求其笠咗一隻，咁就走啦。哇！佢唔係膠㗎，佢係陶瓷嚟㗎，好靚好抵啊，2個半咋。跟住就有呢個扭蛋啦，呢個係咩四季報啊？呢個又係呢個貴啲，呢個157yen啦，7個半。咁呢個我以為係舊款嚟㗎啦。但係原來咧，當時我去行扭蛋鋪係仲有呢個款嘅，其實呢個新款嚟嘅。我見咧，依家出面扭咧就扭500 yen 啦，但係呢度係平咗好多好多啦。仲要係500 yen係冇得揀款嘅喎，呢個係有得揀款嘅喎。咩嚟㗎？佢啲數據咁嘅嘢啦，睇唔到係咩嚟？勞動機、田中精密工業，唔知係咩嚟嘅，但係好靚。應該有4款啦，我見當時就有幾款揀，有唔同顏色啦，我就揀咗本我中意嘅藍色。之後咧有啲咪帽啦，呢度睇得出係真係舊嘢啦。呢個就20 yen 啦，1蚊。哆啦 A 夢嘅咪帽，咁其實本身我對哆啦 A 夢咧係不大興趣啦，但我見佢啲紙咧係黃黃舊舊咁樣啦，再加埋隻甩色嘅哆啦 A 夢咧，我覺得好復古啊，所以就買咗一沓啦。跟住仲有另外一本簿，呢本簿都係20 yen。唔知有咩用，開嚟睇下咯，都唔好開啦，都係遲啲如果有機會我會整手帳就會攞翻出嚟用啦。最後咧就買咗好多郵票。咁首先我覺得呢張其實唔係咁靚嘅啫，但係我見佢係成張咁樣啦，同埋只係157 yen啦，咁我就買咗啦。同埋係沖繩呢張比較靚啲啦，
仲要係前幾日咧，我喺香港郵局咧買咗幾張好靚嘅郵票，咁所以我就依家對呢啲成張呢啲郵票咧就有啲興趣，我就買咗一張啦。之後就買咗好多散收收嘅郵票，全部都係30啊50 yen 一張啦，1-2蚊咁樣啦，好靚噶。佢呢啲散收收呢啲，咁呢張係郵局啦，好似 focus 唔到，大家睇唔到，大概啦。全部都勁靚，菊花係咪菊花？呢個 double 咗添，我買3張添，唔緊要啦，超靚。其實買多啲都 OK 咯，攞翻嚟做貼紙都好啊。呢啲咁鬼靚，我買咗成沓啦，因為買咗成沓好似都唔係好多錢就好開心。呢間鋪頭我後尾又去咗第二轉啦，但係第二轉都係嗰啲嘢啦，所以就冇買到啲咩特別嘅其他嘢啦。最開心就係今次沖繩之旅買呢2間嘅嘢啦。之後先講啲散收收嘅嘢先。咁首先就有個磁石啦，大家識我都記得我係超中意磁石噶嘛，就買咗個小新嘅車牌，佢係鐵㗎車牌咁樣嘅磁石啦，沖繩風嘅，呢個唔記得幾錢喎。之後有張喺 Donkey 買嘅呢個午餐肉貼紙，咁我好中意呢個午餐肉啊，沖繩啤酒嗰啲 logo 啦。上次就好後悔冇買到，今次就買咗一張貼紙啦。仲有呢個我喺呢個Parco 嘅其中一間嗰啲玩具鋪啊嗰度揾到嘅，咁佢好靚啦。首先咧，我會見到大家都應該見到噶啦，有美國隊長啦，跟住咧側少少咧就有 Iron Man 啦。最驚喜嘅係咧，咁再側少少咧又見到雷神嘅喎。我唔知依家呢啲 3D 嘅效果已經去到咁出神入化啦，係見到3個人噶，好靚啊！咁我就買咗啦。呢張好似500幾 yen 嘅。之後咧就講啲 Switch 嘅嘢啦，好抵啊！呢個大家好興噶嘛，呢排我見大家都玩緊，可以設計啲譚仔啊、香港垃圾桶啊，好高自由度咯。我見呢隻 game，但係其實我具體我冇研究過佢係玩乜嘢嘅。咁我見好多人玩啦，又好似動心咁樣啦，動心我玩咗好多個鐘。咁我就買咗一隻啦，呢隻係 Donkey 買嘅，就係大概260啦，但係香港係賣緊340、350左右嘅，平咗差唔多100蚊啦，好抵啊！跟住因為我本身都玩開 Switch 嘅，咁我主要咧都係玩動心啊同埋薩爾達啦，我就用開 Pro 手掣嘅。Pro 個手感真係好過 Joy-Con 好多好多好多啦，但係我嗰隻咧就玩得耐咧，佢就壞咗啦。佢都唔係壞得晒嘅，不過咧我唔喐個手掣咧，啲人咧係會自己喐咯。佢已經變得唔精準啦，咁我就買嗰個。好難揾啊！我係行晒4間 Donkey 啦，去咗 Big Camera 啦，去埋任天堂咧，都係買唔到呢個1嘅手掣，因為我冇諗住換 Switch 2。但係咧，依家周圍都係 Switch 2嘅 Pro 手掣。咁 Switch 2嘅 Pro 手掣咧，係1嗰部機係用唔到啦。我揾咗好耐啦，因為佢都其實冇話平香港好多嘅。呢度就340，香港就賣緊340至到400幾咁樣嘅。但係我驚香港都係一樣斷貨啊，又好麻煩啦，又要特登買啦。咁我就喺日本揾咗好耐啦，喺市區係揾唔到嘅。我冇諗過最尾喺機場買到咯。機場嗰間鋪係勁細啦，但反而係有貨咯。咁好開心啦，都買到就好啦。咁我就遲啲拆嚟玩啦。講完呢啲啊，仲有張 postcard 啦。呢個係你嘅 postcard 咧，我之前上一次嚟沖繩嗰時已經買咗一張係山羊噶啦，今次就買多張呢個琉球 style 嘅。講完呢個咧，我就講啲扭蛋啊、一番賞嗰啲小廢物啦。我今次咧就好熱衷於一番賞，因為我之前係冇玩過呢樣嘢嘅。我知有呢樣嘢啦，但係我唔知邊度有得玩。今次去喇叭 Main Place 嗰度咧，有間鋪頭咧係專係抽一番賞嘅，咁我抽咗好多。都唔係好多，因為我都忍手嘅。咁首先咧 Day One 咧就抽咗呢個歌川一門，我唔識佢，好似係浮世繪嗰啲嘢嚟嘅。咁我就好想要佢嗰個有個咁嘅方形嘅一個，我唔識講啦。我有相就俾大家睇相啦。但係咧係抽唔到嘅，抽到個好差嘅 G 相啦。G 相都冇乜嘢揀噶啦。咁我最尾好似得2款揀嘅啫，我就揀咗呢個唔知乜嘢啦。咁都靚嘅，但係佢係啲鎖匙扣，啲鎖匙扣我都唔會用。跟住另一個好想要嘅咧，
就係我抽咗 Tom and Jerry 嘅嘢啦。我又抽到個好差嘅 H 相啦。佢呢啲好似係700-800N 抽一次，我都覺得可以接受嘅，30-40蚊啦。咁呢個系列咧，我想要個燈，個 B 相個燈咧好靚啦，但係抽唔到，就揀咗個鎖匙扣。之後等我啲 friend 走咗之後咧，我就再翻去嗰間鋪頭啦，就再抽咗啲咩咧？本身想抽翻呢兩個系列嘅，但係估唔到隔咗2-3日咧，已經俾人抽得七七八八啦，已經冇晒啲大相啦。我就抽咗其他系列。咁首先咧就係呢個底褲套，一抽咧抽中 B 相，哇！佢真係啷啷我喎，我冇諗過我會抽到大相。我知道呢啲黑仔嘅人咧，一抽實係呢啲 G 啊 H 呢啲噶嘛，冇諗過抽到 B。不過咧好可惜嘅係咧 A、C 我都想要，但係我最唔想要嘅咧就係 B，因為佢又係公仔。我已經有好多公仔啦，喺嗰度我陣間會講。佢好似有3款嘅，咁我唔知抽到邊隻啦，是但啦。之後抽到 B 啊嘛，咁一時衝動咧興奮啦，咁啊繼續抽，咁抽到個袋仔啦，呢個就係 F 上嚟嘅。咁我覺得呢個系列咧抽多幾個都冇所謂，因為佢每一款都好靚啦。係咯，佢 A 相係我最想要嘅，係一個 locker 咁嘅嘢啦。跟住抽到呢個 F 都好靚啦，佢係一個呢啲 MK 妹啊嘅袋仔。咁可以裝下啲垃圾嘢啦，我都覺得呢個好靚嘅。另外抽到3次啦，另外抽咗個呢個H 相，咁呢個都超級靚嘅喎。佢係一本學生手帳啦，佢係有佢張相啦，有佢貼紙啦，有佢個名啦，有個 chop 啦，後面有啲效果啦。我覺得呢本嘢咧，就算佢唔係抽啦，就算係擺度賣咧，我都可能會買咯。我對呢啲又係手帳類嘅嘢唔識講，好靚啊，好啱我嘅審美啦。我之前喺高松倉庫都買過一本類似學生手帳咁嘅嘢，嗰本我就唔捨得用嘅。咁呢本抽到我都覺得好開心。咁好似780 yen 抽一次，咁買咗抽一番上就抽咁多啦。跟住咧，我喺 Sanrio 咧就買咗張咁嘅Hello Kitty 嘅學生相啦，依家開啦。佢送咗張貼紙 Melody 嘅。佢呢個咧，我已經唔小心搣爛咗啦。佢係350 yen 抽一張啦。我上次喺唔知喺邊度咧，我開過係鬆弛熊嘅學生相啦，都唔係學生相，呢啲係唔係 Hello Kitty 嚟嘅，都得意嘅。佢個材質咧係真係嗰啲地鐵站嗰啲貼紙相，嗰啲證件相啊，我都影過㗎，我影過一次啦。佢仲係 Fuji 㗎，真定假㗎？佢仲有個嗰啲可以 QR code 啊，唔緊要啦，350 yen 啫，咁樣。之後 Chiikawa 我抽咗個咁樣嘅嘢啦，咁佢就好似嗰啲戲飛咁樣嘅，咁好多款都好靚啦，啲藍色嗰啲好想要㗎，呢啲都好想要啦，呢啲都好想要啦。但係咧，佢開咗個黃色喎，我本身以為係嗰啲無聊書籤嗰啲之類嘅嘢啦，但原來係嗰啲 folder 嚟嘅。咁我就 keep 住已經裝緊我啲旅行嘅嗰啲飛啊、嗰啲卡啊咁樣啦，我都覺得幾實用嘅。雖然抽唔到我中意嘅顏色啦，呢個幾錢啊？好似700幾 yen，唔記得咗，都 OK 啦。之後係啲盲盒，咁我就開咗個㗎啦。呢個喺香港咧，係嗰啲玩具站咧，之前已經想買㗎啦。但係香港要95蚊一盒，我覺得太貴啦，咁我唔捨得買。咁後尾喺當期買咧，好似73蚊嘅啫，咁我就買咗一個。呢個第二個嚟㗎啦，第一個未拆，陣間同大家一齊拆啦。我最想要咧就係呢款，咁我對呢間嘢好有感情嘅，就因為我喺福岡嗰陣時咧，佢送玩具啊嘛，送玩具。sorry 啊，唔知佢自己講啲乜嘢啦。我喺福岡嗰陣時咧，佢送早餐，嗰間酒店送早餐，就送呢間嘅早餐啦。咁我日日都落去食嘅。咁一開始咧就坐喺窗邊食啦，咁我就望住個街咁樣食，就係食方包啊，飲凍檸茶嘅。咁喺呢度咁多款入面咧，係啦，就係呢一款，第二款係最符合我當時嘅場景啦。向街跟住有方包，所以我係好想要呢款啦。咁我 Day One 咧喺當期已經買咗盒啦，我未拆啊，喺個免稅袋入面。我就覺得事後覺得我一定抽唔中我自己想要嘅款啦。咁我就再買多咗一盒，咁就係呢盒我拆咗嘅。佢好靚㗎，佢有個
有個膠盒咁樣笠住啦。我唔開啦，佢就係我唔中意嘅第3款啦，因為呢款同我冇咩感情嘅連結。之後咧就有啲扭蛋，咁逐款講啦。咁首先咧就去到一間有一款咧係有得扭手鏈嘅。我之前咧去高雄嗰時咧扭到癲咗啦，就係扭呢啲透明嘅 Sanrio 嘅戒指啦。咁我見到手鏈咧就都扭埋啦，有情感啊，都係嗰句啦。好想要 Hello Kitty 啦，但係扭到第3款先扭到呢個。我開始就話啦，我最唔中意黃色，因為我唔知佢係邊個。點知扭咗2條黃色，好彩我堅持不懈先至扭到第3條係 Hello Kitty 啦。之後繼續扭戒指啦，呢個係星之卡比，扭到粒好靚嘅。跟住就扭咗粒唔知做乜嘢嘅啲食物啦。我好少扭食物嘅，因為我覺得食物咧出太多款啦，會扭極都扭唔晒啦，所以我就極少係扭食物款啦。但係呢個扭咗個，我本身想要拉拉嘅，呢個都。Yogurt 定拉拉我唔知啦，佢係瀨戶內海嘅 product 啦。咁我對瀨戶內海都有感情嘅，因為之前去過高雄啊嘛，所以呢個都留得開心嘅。跟住就有2粒 Mario 嘅球球，我依家對呢啲半透明呢啲球球咧好中意啦。我之前又係扭咗好多噶啦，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啦？我最想要 Mario 啦，或者係嗰隻Yoshi。不過就先係扭到公主啦，都 OK 啦，好大嚿啊，因為公主都好抵啊，我覺得咁大嚿。跟住第2隻就扭到 Mario 啦，好開心。我隻腳痹咗啦 ，sorry 啊。我講完扭蛋去唞唞先。之後咧就好靚啊，400 yen 嘅小櫻嘅魔杖。咁呢個第一個咧扭到呢個初代嘅呢個魔杖啦。但其實我係中意後尾透明卡系列嗰個好長有對翼嗰個咧。咁我再扭啦。咁就扭到條鎖匙啫，就扭唔到個魔杖，但都好靚，因為我都好中意鎖匙系列嘅嘢，鎖匙類嘅嘢啦，好靚，400 yen 一個，其實應該扭多幾個。跟住就有個呢個唔知係我唔識嘅人物嚟㗎，咁就扭啦，因為佢有一款係盒仔嚟嘅，都好靚啦，但係扭咗2個都係呢個，另外一隻唔知去咗邊添啦，扭咗2個同款啊，唔開心。有2張貼紙相啦，我哋嘅。貼紙相，同埋呢個唔係扭蛋，但係都買得好開心。就係呢個宮崎駿嘅呢個飛行石啦。咁其實我係冇睇宮崎駿嘅戲嘅，呢個880 yen 啦。但係我見係藍色喎，仲係透明嘅喎，仲係好似係有魔力咁樣喎，飛行石喎。咁我覺得好型啦，就買咗1粒啦。講住咁多先，因為我隻腳痹咗啦，我要唞唞先啦，拜拜。Hello， 我又翻嚟啦。咁我頭先去咗拆咗個免稅袋啦，我攞咗盒呢個我 Day One 買嘅盲盒出嚟啦。咁我哋而家嚟睇下呢個係咩款啦。咁抽唔抽到我想要嘅第二款咧？咦？死啦！哦，係呢個啊！即係焗我喺香港再買啫。咁扭蛋啊、盲盒啊，一番相就講完啦。咁依家咧就講公仔啦，不如唔好講 figure。咁我今次咧去沖繩咧，沖繩近機場嗰邊咧，赤嶺站啊，有3間嗰啲中古店啦。咁我都行晒嘅，我就買咗3盒超平嘅 figure。咁其實我睇中好多款嘅，但因為我實在帶唔到咁多翻嚟啦，所以我淨係買咗3盒啫。咁首先咧就有呢個，我唔識佢噶，但係佢好吸引喎。佢係男人啦，嗱有芭蕾帽啦，跟住又遮住個鏈鏈啦，又遮住個雀雀啦。我唔知佢係咩嚟㗎？呢個係1200 yen咋，應該係嗰啲夾公仔嗰啲啦，係嘛？1200 yen咋喎，勁大個喎，影唔晒添。1200 yen 真係幾多？60蚊，60蚊咋？我夾公仔都唔知要夾幾錢先夾到啊！好吸引啊！我呢個好符合我嘅審美啊！睇下咁樣嘅後面佢連係咯。咁我就買咗呢個啦。咁其實我諗住買1盒嘅啫，但係咧我影埋隔離嗰盒俾佢哋睇啦。佢哋又話我應該買埋喎，因為佢哋一套㗎。
佢哋一套㗎。咁呢個咧，我唔知係咪開封過啦，呢個意思係，但係都唔重要。又係1200啦，又60蚊啦。咁叫我買埋一 set，咁我就買啦。咁所以我就買咗啦。之後咧，再買啦。呢個又係1200㗎，就係動感超人啊！好靚啊，又係咁樣㗎。佢係咁樣啦，所以就我就買咗3盒啦。就咁樣已經壓咗我半個篋啦，所以我就翻去買咗行李額啦。我本身係 hand carry 嘅，就係細篋。